Hello，歡迎嚟到3月份嘅占卜啊！喺做占卜之前呢，我就有一件事要同大家宣佈嘅，就係今個月後有抽獎活動嘅。咁點解今個月會做抽獎活動呢？咁除咗係因為我生日之外啦，我仲得到咗 Bubble Hippo 嘅贊助，佢哋提供6個60蚊港紙嘅 cash credit，咁就可以喺佢哋個網站嗰度買嘢啦。咁佢哋最主要賣嘅就係日韓歐美嘅護膚品、化妝品同埋一啲BB 俾 BB 同埋媽咪嘅產品嘅。咁而且佢哋個價錢都算平㗎。咁最主要嘅就係呢60蚊嘅 cash credit 係完全冇限制，唔會話要你買滿幾多錢先用得嘅。只可能你哋上去呢個網站睇啱嘢，咁跟住就用呢個 code，咁就可以用咗呢60蚊㗎啦。咁除咗呢樣嘢之外，佢哋仲俾晒我全部嘅觀眾啦，就係一個你買滿300蚊港紙嘅產品就可以有一個85折嘅優惠嘅。咁另外最重要嘅就係你哋唔需要個人喺香港都得嘅，即係唔係一定香港人先用到呢一個先可以參加呢個抽獎㗎。咁因為Bubble Hippo 佢哋係寄去全世界㗎，咁所以無論你喺咩國家，你都可以參加呢一個抽獎活動啦。咁除咗有呢個Bubble Hippo 嘅獎品之外啦，另外一樣嘢就係我會送出4個小占卜嘅。咁咩係小占卜呢？所以我呢度要講得好清楚，如果唔係到時就會可能你哋就問好多問題㗎啦。咁小占卜就係我會用呢一副我新買嘅牌啦，就幫大家做翻一個3隻牌嘅占卜。咁3隻牌通常都係睇過去、現在、將來嘅。咁就係一個比較簡單啲啦，你唔會睇得太深入嘅，但係都可以得到一個少少嘅啟示同埋一個少少嘅方向嘅。咁另外咧，我都會送出一個嘅收費占卜。咁呢個收費占卜就係我平時幫你哋做嘅 private reading 啦，就係可能問你啲問題啊，去到根據翻你嘅問題就會抽翻牌，做翻一個適合我覺得啱嘅牌陣出嚟，再幫你深入咁去睇啦。咁嗰個呢一個 private reading 嘅話咧，就係深入好多，即係大概你想知道嘅嘢都可以幫你睇到晒嘅。咁抽獎參加嘅辦法咧都好簡單，只要你哋去翻 Dana Tarot 我呢個網啦，去翻 Contact Me 嗰度留翻你哋嘅 email 或者係 WhatsApp，咁跟住就答翻我2個問題就 OK 㗎啦。咁嗰2個問題係乜嘢咧？第一，你係喺咩途徑度去到認識我？咁好簡單，可以係Facebook 啦、YouTube 或者 Instagram 嘅，咁就要詳細少少，唔係淨係俾呢個名我，而係我要知道係 Facebook 人哋 like 所以你見到啊，YouTube 你係睇人哋其他嘅 video 係咩 video 所以見到我啊，又或者係Instagram 嘅你見到人哋嘅 hashtag 啊，我嘅 hashtag 啊，或者係你見到人哋 like 我個 post 所以你見到我哋係點樣咧？我都想知道嘅。咁第2條問題咧，就係因為我都做咗呢一個網站，做咗幫人哋占呢個每月占卜都做咗一段時間㗎啦。我想聽下大家嘅意見，就係我想你哋答我，你哋最中意我呢一個點樣占卜嘅？你哋最中意嘅係咩點啦？同埋你哋最唔中意，你哋覺得有需要啲咩係改善嘅地方嘅？咁只要你哋最好就3月15號之前就提交晒呢啲資料俾我，咁我就會喺3月17或者18號啦，咁我就會做一個少少嘅 Facebook Live 或者係 YouTube Live 度抽獎，咁到時就會通知翻得獎嘅朋友，咁你哋就可以去到再安排要占卜嘅就可以安排時間啦。如果去買嘢嘅話，要得到呢個cash credit 嘅話，我就會俾翻一個coupon code 嚟嘅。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做占卜啦。Finally， 咁人馬座喺3月份嘅整體占卜，我就見到你哋今個月係會有啲小成就嘅，都係會俾人賞識嘅。咁可能但係你哋可能今個月都係比較可能錢銀上面比較
孤寒啲啦，唔想付出任何金錢住，而且我都見到嘅就係提醒你哋今個月一定要好好善待自己啊！可以得閒嘅去做下 SPA 啊，按下摩啊，總之係放鬆一下，同埋係遠離其他人。呢隻牌係有啲少少係叫你去到有啲自己嘅時間，有啲私人嘅時間，唔去同其他人接觸，唔去做其他嘢，淨係享受獨處咁樣嘅牌嚟嘅。咁點解咁咧？因為我見到你哋可能今個月都好多嘢要處理啊，尤其是喺工作或者生活上面咧，要提防有人去督你背脊。咁呢個人可能係你平時都關係都幾親密，而且你係冇提防過佢，但係佢就喺你後邊咁樣插你兩刀咁樣咯。咁但係塔羅牌都同你講啦，只要你哋好狠心咁樣可以放低撇低呢個人，或者係斬開咗呢個人啦，即係唔係話真係捅佢或者斬，係同佢斷離呢個關係啊，唔再同佢交往咁樣。咁你只要斬咗佢嘅話咧，咁你哋就可以有一個新嘅開始啦。咁新嘅開始係我諗，因為通常呢隻牌 Ace of Swords 咧出現都係一件好事嚟嘅。點解咁講咧？通常都係話你只要去拋棄咗舊嘅唔啱你嘅或者係唔好嘅嘢啦，咁就會有一樣新嚟嘅，而且都係幾好嘅嘢嚟嘅。咁我亦都見到，我唔擔心你哋嘅，你哋因為係話做就做到嘅人嚟嘅，話斬就斬到嘅，所以 OK 嘅。咁但係要注意嘅就係，我見到你哋今個月可能係會受傷啊。點解咧？有啲人馬座我見到可能係本身係同緊一個對象一齊，可能都覺得唔錯，你哋都好似覺得自己戀愛咁樣嘅，但係你哋就可能就唔發現係唔 work out 啦，或者啲咩原因唔可以一齊啦，你會係心痛，而且係好似受晒傷咁樣，俾人拮到好痛嘅。咁都係同你哋講翻啦，用翻呢隻牌去提你哋啦。只要你哋肯放低舊嘅嘢嘅話咧，咁你哋就會有新嘅嘢嚟㗎啦。而且新嘅嘢嚟通常都係會比舊嗰樣嘢好添嘅。咁而家就做完呢個整體占卜啦，我就幫人馬就做翻一個感情占卜嘅。咁人馬座喺3月份嘅感情，我就見到有啲係有機會啦，有一個好突如其來嘅結束啊！咁點解咁講咧？就好似呢啲人咁，佢哋冇預過會有喪屍去到偷襲佢哋啦，所以係一個好你完全冇預過冇諗過嘅時候，就會突然間就有呢個消息，就係話我哋完啦咁樣嘅。咁我亦都見到係有機會啦，係你哋身邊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對象俾你揀㗎。咁我見到嘅就係你哋亦都係會唔識得點樣揀，因為我感覺上就係你身邊嘅對象每個人都有佢哋嘅優點同埋缺點，冇一個人嘅優點係大到可以令到你話就要揀定嗰個人咁樣咯。咁我亦都見到嘅就係喺你嘅芸對象當中啦，好大機會係有呢個 Air sign 嘅人，即係天秤、水瓶同埋雙子座嘅人啦。咁呢個人咧有少少自我中，唔係少少多自我中心嘅，有時唔係太理人哋感受啦，自己見到目標或者見到佢哋嘅係咯目標，佢哋就會行咗衝咗過去先，就唔係太理其他人感受。就算佢哋會傷害到人哋咧，佢哋都唔係太過介意呢件事嘅。咁亦都可能係一個比較有創意嘅人啦，我見到。咁同埋但係我見到最大機會發展關係嘅話咧，就係一個水象星座嘅人啦。即係可以係一個雙魚、天蠍或者係一個巨蟹座嘅人啦。咁因為通常抽到 Ace 嘅牌咧，都係一個新嘅開始。以我同我呢副牌嘅經驗嚟講，就係咁樣嘅。咁通常係一個全新嘅人啦，或者係你之前唔熟嘅人都係可以計埋入去當中咯。
咁又買咗，咁今個月感情都 OK 嘅，因為我見到有啲人起碼有得揀啦，係咪先？咁如果想要翻一個比較詳盡啲，針對個人嘅占卜咧，就可以去翻 Instagram 嗰度去 send message 俾我啦，又或者去翻我個網站度揾我都得嘅。咁另外投票方面咧，就4月份占卜次序嘅投票咧，我就會遲啲喺 Instagram 度公佈啦。咁嗰個做法應該同翻上個月一樣，就係我就可能擺條 link 出嚟，然之後你哋就去到個投票。仲有啦，我要提翻大家，尤其是金牛座，我唔知有冇金牛座睇緊人馬座嘅占卜啦，唔好中票啊嚇！我肯定係中票啊，冇可能一日之間可以多成百幾200票噶。咁好啦，咁如無意外，我哋就4月頭再見啦。